話我而家嚟咗咧 Tesla 嘅 dinner，即係佢喺 Hollywood 起咗一間咧係可以食嘢嘅餐廳啊！咁我陣間帶大家去睇下先。呢度咧成排有成80幾個充電站。咁我而家充下電先。而家充電充到80%，充半個鐘。見到咧呢度咧有個 logo 咧寫住前往餐廳咧，就可以喺呢度咧 order 嘢食噶啦，見唔見到啊？主要呢度 popular 嘅就係 hot dog 啊，呢一個咩 Tesla Giga Burger、窩夫啊嗰啲嘢飲呢度。coffee 其實都係啲特飲啦，普通嘢。呢度咧可以睇戲。咁咧睇戲個版面就係咁咯。你譬如都係啲舊嘅電影嚟㗎。咁可能佢依啲電影咧，其實嗰邊個熒幕咧係同步啊。咁陣間我行過去咧，超靚啊！哇！呢個垃圾桶有個太陽能板喺上邊。咩啊？成扎上邊咧就係啲太陽能板嚟嘅。咁咧經過呢個停車場就會去到呢一間餐廳。咁咧而家就喺出邊啦，見唔見到後面個大熒幕啊？就係啱啱睇戲嗰啲。咁大家係同步嘅睇戲。咁咧呢個 screen 呢度咧都有個 screen， 咁佢可以左右兩邊睇戲啊。咁我而家行過好鬼靚低邊，呢間 Model Y， 好多 Cyber 就全部都係 Tesla 嘅車，好似個樂園咁啫。俾大家睇下睇戲嘅感覺。唔知點解佢會播埋一啲好舊嘅電影，可能佢懷舊比較。而家日落時間所以好靚。咁啊！呢度有個工人喺度維修緊個充電站。你見佢咧都放咗啲植物，咁啊啲植物都係比較係沙漠嘅植物啦。而家行個圈先，咁啊啲台係咁咯。咩台咧？好似啲防火石咁樣咯，唔係雲石嚟嘅，摸落。咁啊圍住坐咯，圓台。咁我而家行個圈先。咁呢度就係個正門口啦。正門口咧就係咁啦。OK。咁嗰度有個大門，咁嗰度入去嘅。咁有啲人喺度影相，而家係日落時間。我諗過去影翻過嚟會比較靚啲，因為都好近。而家入去啦。睇先，哇！對門咁易開，哇！我閂唔到門添。咁我哋行個圈先啦，好正啊！哇，嗰啲燈光咧係紫色啦。咁而家試下坐下先。嗰啲皮凳，啲膠台。咦，嗰度都有個女仔咧，應該冇乜人啊，但係好乾淨咧呢度，好乾淨呢度。啊，我帶你哋過去睇下。呢個咧就係 Cybertruck 嗰個概念圖啊，起初起稿嗰個概念圖嚟嘅。咁呢個咧就係當時佢哋測試嗰個對門咧，咁啊用不鏽鋼嚟做噶嘛，咁佢做咗啲 testing， 用子彈射過嘅 testing， 咁嗰個樣板。咁嗰陣時佢喺發佈會嗰度表演嘅時候，就用鋼珠去打嗰個防爆玻璃啊，結果就碎咗啦。跟住又攞個錘嚟駁佢啊嘛，就係呢啲器皿。咁我嗰架車啊，個 logo。咁呢度咧就係有啲 hot socks 啊、鹽啊、飲管啊啲。因為有 hot dog 食 ketchup 同埋 mustard， 咁呢度咧就係攞啲膠匙羹出嚟，有冰水可以自己攞，呢啲冰水。呢一個咧就係 Optimus，呢
2022年第一個人類嘅機械人就係咁啦，哇！哇！第一代機械人 close up 俾大家睇下先，見唔見到啲電視？咁喺呢度有個廁所，陣間入去影。但係呢度咧就上2樓，沿住個旋轉樓梯，哇好正，感覺好 fancy 啊！上到樓梯第2咧，中間咧亦都有個展品嘅2023年第一代 Optimus 圓形機械人，就咁樣。So you guys. Where's your uncle and your dad? We're gonna go see it right now. Hi. 部機械人就擺咗喺度啦，唔知道上去見唔見到部真嘅咧？好啦，上到 Stage A 第2層，第2層咧就係2023年嘅第2代，好啦，而家咧上到第2層啦，第2層咧個 view 就係咁啦，好涼爽咯，有風吹過嚟，咁咧基本上都睇晒成個 screen 噶，即係你喺個 screen 嘅中間咯，其實佢度到都好正。pan 過去先，咁樣 pan。咁咧平時咩攞炮谷啊，其實就係依個位咯。但係今日冇咯，亦都冇機械人。但係有啲有啲紀念品可以買嘅，譬如 hoodie 啊、T-shirt，仲有啲水杯嗰啲。即係之前個機械人咧，應該就係企喺度，但係唔見有。咁咧呢度就係放大，冇得放大喎，見唔到。啲展品。而家咧坐咗喺度。咁我想講咧，佢哋真係好乾淨咯，即係 keep 住有人係清潔啊、抹台啊、掃地。而家喺個日落，我見好多人都唔係上嚟真係食嘢嘅，純粹係坐下感受下個環境咯。好正。好感受到個未來嘅快餐店，冇錯，應該係咁靚先得嘅。好啦，拜拜，就快日落啦，陣間去食飯啦。未影啱啱1樓個吧台個廚房就係咁，咁啊兜個圈。佢哋真係好乾淨 ，very clean。呢度咧就係可以 order， 係個觸控屏幕嚟嘅，佢喺度付錢。佢仲有啲 souvenir 可以買嘅。呢個係 hoodie 紀念品。哎呀，唔記得影，你影埋呢度。呢個應該先係正門啊，啱啱嗰個係側門嚟嘅啫。咁啊個紅地氈咁樣，一粒星咁樣，總之成個環境都好 fancy， 好靚。係啊，好啦，就係咁啦。